喺紐西蘭生活一定係好悠閒啦。其實時間一樣係唔夠用。外國人做嘢一定係好有系統嘅。原來做錯嘢先至係日常。移民搞掂英文就得啦。最大問題根本就唔係英文。喂，唔知你哋係咪都係咁樣諗啦？咁我移民嚟之前呢，其實我就真係有咁樣諗過嘅。咁今集呢，就同大家吹下水，講下喺紐西蘭嘅生活同我以前嘅想像呢，究竟有幾唔同啊？咁有樣嘢呢，我移民之前呢，就真係估錯咗嘅。大家成日都話喺紐西蘭呢，係一個好山好水好無聊嘅地方。以前嚟旅行呢，你都係行下山啊，睇下湖啊，睇下動物啊，食下好嘢啊，飲下咖啡咁樣，成個旅程呢就非常之 chill 嘅。所以我以為呢，搬過嚟生活呢，個生活都應該係差唔多咁樣啦，可以提早過退休生活咁樣。咁返工就唔會有香港咁長啦，放工呢就可以慢慢嘆下啦。點知住落先發現呢，工作呢就係冇香港咁忙嘅，但係時間呢就一樣都係唔夠用嘅喎，甚至可以話工作以外呢，反而多咗好多濕碎嘢要處理啊！喺香港好多嘢呢，其實都可以用錢嚟解決嘅。唔想煮飯，落街食；唔想做家務，請個鐘點返嚟咯。壞咗件嘢咪揾人上嚟整咯，再唔係掉咗佢買個件新嘅。咁喺紐西蘭呢，好多時唔係話你整唔起啊，而係你會發現呢啲人工貴到呢，你覺得不如自己整算啦。壞少少嘢呢就叫人嚟整呢，人工呢都唔會平嘅，而且太細嘅工呢根本就未必有人願意嚟做啊。咁結果會係點呢？咪唯有自己學咯，自己整咯，自己去買工具咯，自己上 YouTube 睇片學啦。慢慢就會發現呢，自己嘅手藝呢就會越嚟越多啦。仲有食飯都係啦，喺香港好多時早餐、午餐、晚餐你都可以落街搞掂啦，係咪？但係嚟到紐西蘭呢，如果你日日都係咁樣食呢，你一家幾口呢，好快你就會食到破產㗎啦。所以買餸啊、煮飯啊、洗衫啊，都已經變成咗你生活嘅一部分啦。原來多出嚟嘅私人時間呢，好快呢就會俾生活上呢啲各種大大小小嘅濕碎嘢呢佔據晒啊！咁係咪話搬過嚟紐西蘭住係完全冇好處呢？咁就當然唔係啦！咁正正因為我返工就冇以前咁扯啦，咁所以我先開始有時間搞呢條 YouTube channel，同大家分享下點樣係食住玩紐西蘭啊嘛，係咪？咁如果你睇到呢條片睇緊呢個 channel 仲未 subscribe 嘅話呢，咁就麻煩你快啲撳個 subscribe，subscribe 呢係唔需要錢嘅，同埋記得要 like 埋呢條片。咁因為我聽過有啲朋友講呢，原來好奇怪，原來有啲人真係會誤會咗呢 subscribe 訂閱係要俾錢㗎，其實冇呢回事㗎，subscribe 係唔需要錢㗎，唔係會員制嗰樣嘢。當然如果你想俾錢支持我哋課金呢，我都係非常歡迎嘅。咁講返轉頭啦，如果有人問我呢，紐西蘭係咪真係好 chill 呢？咁我會咁答佢啦。工作上呢就真係 chill 咗嘅，但係生活上呢都係一樣咁忙碌。喺紐西蘭啦，乜嘢都係慢㗎啦，出晒名㗎啦。咁唯獨是有一樣嘢呢，就一定唔會慢嘅，就係加價啦。喺香港成日都聽人講乜嘢都貴啊，乜嘢都加價咁樣。但係嚟到紐西蘭先發現呢，呢度加價呢可以係加得更加嘅瘋狂啊！而且最神奇嘅呢係帶頭加價呢，好多時都唔係一啲普通嘅商戶，而係一啲公共事業同埋政府啊！今年大家都熱烈討論啦，喺 Auckland 嘅地稅呢，即係 Council Rate 就需要加7.9%，水費加7.2%，而電費呢喺過去3年呢更加累積加咗大約25%。以前即係喺香港未聽過加水費1年加7%，電費3年加3成咁黐線嘅。咁你每年呢就見到呢啲必要開支咁不停咁樣升啦，但係人工呢，紐西蘭人工呢其實本身唔算高嘅，亦都唔係年年老闆會加人工嘅喎，加嘅呢可能都只會係加1至2% 咁少嘅啫。有啲人呢甚至可能係完全冇得加添。咁即係話啲開支呢就好似坐火箭咁樣係咁飆上去。但係我哋嘅人工呢，就好似你慢慢踩單車咁樣下咁樣向前。所以移民之前呢，就唔好淨係話咩睇下風景有幾靚啊，生活有幾 chill 啊咁樣。住落呢，你就會發現呢，每個月你都要為呢堆帳單嚟到掙扎，而且呢啲全部呢都係避唔到嘅開支嚟嘅。有時真係覺得呢，
政府當我哋呢啲打工交稅嘅人咧，好似一個金礦咁樣啊！佢哋有乜唔掂啊，唔夠錢使咧，第一件事咧就一定係向我哋埋手㗎啦。咁講一句 thank you 咧，就話加稅開新稅。咁我哋除咗講句 no worries 之外，仲可以講啲乜嘢咧？我以前以為啊 no worries 啊，只係一句客氣説話嚟嘅啫。但住落先發現咧 no worries 唔止係一句説話，而且係呢度嘅生活態度嚟嘅。紐西蘭大家嘅印象咧都係一個先進嘅英語國家啦。嚟之前咧，我以為都係咁嘅。佢哋做嘢嘅方式咧，應該會同歐美啊呢啲唔會有太大嘅分別啦。咁你話我崇洋媚外都好啦，我以前真係會覺得咧，西方人做嘢咧係應該會比較有系統啦，好 smart 啦，同埋比較可靠嘅。點知住落先發現咧，做錯嘢呢回事啊，真係比我想象中常見好多啊！尤其係牽涉到計數啦，出錯嘅機會咧係更加出奇地高啊！我甚至可以大膽咁估計啊，紐西蘭生活成本點解會咁高呢？其中一個原因就係要補貼佢哋不停做錯嘢所衍生出嚟嘅額外成本啊！做錯嘢可以去到有幾誇張呢？我唔直接答你，我而家就用例子嚟到答你。當初申請移民呢，我 Visa 上面個名呢係可以錯嘅。咁我同佢溝通啦，來回咁前後改咗3次咧，個名先至可以改得返啱。咁到住咗幾年啦，後嚟申請入籍啦 citizenship 啦，咁又另外一單啦。咁申請 citizenship 咁樣，你就要計紐西蘭喺紐西蘭住咗幾多日咁樣。咁幫我即係嗰個負責處理呢單嘢個官咧，就竟然計錯數啊，仲要錯爭成100幾日咁多啊！咁我又要同佢 email 來回咁樣幾個星期咧，佢先至肯承認翻佢自己計錯數。咁順帶一提啦，呢度有時最難咧，就唔係要佢哋做啱啲嘢，而係要佢哋承認佢哋自己做錯嘢啊！咁買嘢計錯數咧，就更加係家常便飯啦。有時我真係覺得咧，佢哋對數字嘅理解咧，就真係唔係咁理解啦。咁俾你哋睇下我琴日買嘢嘅呢一張單。咁我原本咧就買3 pack，每 pack 1塊嘅牛扒嘅，但係張 receipt 咧又變咗做2 pack 喎，但個價錢又係一樣嘅喎。最後送到嚟嘅貨咧係1 pack 有3塊嘅牛扒，但重量就係原本要買2塊牛扒嘅重量，價錢當然又完全唔 match 啦。簡單講咧，我落單receipt 同埋最後收到嘅貨咧係3樣完全唔同嘅嘢嚟嘅。以前喺香港電話費單啊、寬頻單啊呢啲，如果你亂收錢咧，你收多我1蚊啊，我都一定同你拗啊。但係而家喺紐西蘭咧，如果你每次都咁樣拗咧，我真係一日48個鐘都唔夠用啊。另一樣令我好意外咧，就係承諾呢一回事啊。我哋喺香港啦，好講合約精神噶嘛，口頭承諾咧都係一回事啦。但係喺紐西蘭咧，好多時咧就真係口講口賠嘅啫。試過約個水喉佬上嚟整水喉啊，佢可以連續5日放飛機，係連續5日放飛機冇電話唔出現。咁亦試過啦，屋企揾人裝修啦，所有嘢都傾好晒㗎啦，到開工嗰日咧，佢先會突然打電話嚟話：喂，我都係唔接你單 job 啊，咁樣係開工嗰日啊。咁你可能會問啦，喂，唔係有簽約啊，或者有落訂啊呢啲咁嘅嘢嘅咩？咁但係呢度咧就係冇嘅，唔興嘅。人哋成個行業都係咁樣運作㗎啦，根本冇人會同你簽一份正式嘅合約。咁講開簽名啦，仲有一樣嘢我到而家都唔係好明嘅。咁我哋上網買嘢咧，咁寄件貨上嚟，我哋要簽收㗎嘛。咁簽收就唔一定有嘅，有時咧係你要加錢咧先有呢個 service，即係你簽收確定咗係你收用件貨啦咁樣啊。咁有次我就即係上網買嘢咁樣嚇，咁買咗件嘢，咁亦都加咗錢話要簽收嘅咁樣。咁但係返到屋企咧，發覺件貨已經擺咗喺我門口啦。咁再 check 真啲咧，原來係個郵差幫我簽收咗啊！喂，你派貨嗰個幫我簽收埋，咁我加錢嚟要求要簽收 verify 嘅，究竟係為咗啲乜嘢啊？咁仲要呢個絕對唔係個別例子嚟㗎。報紙都曾經有報道過啦，有人嘅護照記錯咗地方啊，但係咁啱咧又俾個郵差代為簽收咗，咁最後點搞咧？可大可小啦呢啲嘢，咁所以咧我都會 keep 住去投訴㗎，但係好多時咧根本就唔會有人睬你，搞到最後咧就好似變咗我係尋人滋事咁樣所以而家我對 no worries 呢句説話咧，真係有咗另一番嘅見解啦，就係無論有冇問題都好咧，都唔好 worry 因為你 worry 咧。人哋係都唔會 worry 嘅只怪咧就係我當初英文差啦，真係唔能夠明白呢句説話嘅洞中奧妙啊！咁講起英文啦，移民外國
好多人第一樣會擔心嘅嘢咧就係英文嘅溝通啦。但我嚟到紐西蘭之後咧，就開始發現原來鬼佬啲英文咧分分鐘仲屎過你啊！尤其係寫呢一方面，平時返工睇 email 啊、睇嗰啲 message 啊，就已經見到唔少例子㗎啦。我哋喺香港學英文啦，由細到大啦，都好着重啲 grammar 啊嗰啲咁嘅嘢，成日驚啲 tense 唔啱啊，咩介詞啊、唔知乜詞啊嗰啲用得唔啱啊咁樣嚇。但係喺英語國家咧，原來好多人根本就唔會咁執着嘅。呢樣咧，其實我都預咗嘅，我都知嘅一早。但係我估唔到嘅咧，就係有啲 grammar 咧，就真係可以錯到我完全理解唔到佢究竟想表達啲乜嘢啊。tense 錯啦，冇所謂嘅呢啲嘢。但係大佬啊，你成句嘢冇 subject 冇 object，咁我真係估唔到你喺度講緊啲乜嘢㗎嘛嚇。至於聽同講方面咧，就真係睇你好唔好彩啦。紐西蘭係一個移民國家啦，你會一日接觸到嘅人咧，可能都係嚟自世界各地五湖四海咁樣嘅。即係咧，你每日咧就會聽住唔同口音嘅英文啊。咁遇到英國啊、美國啊嗰啲咧，通常都冇乜問題嘅。但係遇到 local Kiwi 咧，即係本地人咧，咁你就真係要適應下啦。有人講過啦，紐西蘭嘅口音咧就好似將 A-E-I-O-U 咧全部 shift 咗一格咁樣。咁例如你講 pen， 即係一支筆啦 pen 咧，聽落咧就會好似佢哋講 P 咁樣嘅嚇。咁開頭咧就真係好唔習慣嘅。再加上有好多人講嘢都係好亂啊！我以前試過開會咧，個老細講嘢咧又快又亂咁樣。咁老實講咧，嗰次咧我真係大概只係聽到50%嘅啫啊！但見其他同事咧個個都哇好專心咁樣聽喎，我又唔好意思咁樣打斷佢啊，咪唔好意思啊，我聽唔明啊咁樣嚇。咁點知咧事後我問翻啲同事啊，我包括幾個英語係母語嘅同事啊，原來咧佢哋都係聽唔明嘅。咁嗰刻我心諗啊，哇！原來你哋平時都係估下咁樣溝通㗎，所以我而家見到網上成日有啲片咩教英文啊，話咩外國人唔會咁講，一定要用邊個字，唔好用邊個字。咁我心諗咧，算把啦，日常溝通真係冇人會執你用啲咩字，唔用啲咩字嘅。就算學晒所有地道嘅字詞咧，都未必代表你係講得似當地人啊，因為咧你唔係喺呢個環境長大㗎嘛。你冇浸過佢哋嘅文化，你自然唔會有佢哋嗰種 context 喺度啊！英文其實都係一個表達思想嘅工具啦，真正重要嘅咧就係人哋明唔明你想講乜嘢啊嘛啊！所以如果你因為英文而唔敢疑問咧，唔敢開口咧，其實真係唔使太擔心嘅，放膽就得㗎啦。呢度嘅人咧，大多數咧都唔會介意你英文唔好嘅，反而我聽得最多話人英文唔好嗰啲咧，其實係香港人咯。咁頭先都提過啦，喺紐西蘭揾人做嘢咧，人工就真係好鬼死貴嘅啊！再加上放飛機啊、唔準時啊呢啲咁嘅風險咧，有時諗下咧，與其揾人做，不如自己做啦嚇。以前喺香港啊，我諗比較少人會自己裝修自己間屋啦，係咪？但係嚟到紐西蘭咧，基本嘅油油功夫啊，我估10個有8個都會識㗎啦嚇。花園個 deck 啊，每隔幾年就要自己油一次啦嚇。屋企嗰啲木窗啊，咁樣又要定期拆落嚟，咁樣散下沙子啊，上翻啲新油啊，咁樣。屋企好多大大小小嘅維修咧，都要自己落手落腳去整嘅。如果屋企有花園嘅話咧，就更加會自然變埋一個農夫添。咁開始學識咩季節要種咩植物啊，幾時落肥啊，甚至識得自己用啲廚餘去到養蟲仔啊、堆肥啊咁樣。咁呢啲咧，全部都係我喺香港完全冇接觸過嘅嘢嚟嘅。但係嚟到紐西蘭咧，就一樣一樣咁樣慢慢技能解鎖啊，解鎖完咧，你就會發現咧，自己仲忙咗咯。能力越大，責任越大啊嘛。唔止男人係咁啊，好多朋友嘅太太咧，平時連 Mario Kart 都揸唔掂啊嘛，但係嚟到紐西蘭咧，就被逼考埋個車牌添，自己接啲仔女返學啊，自己去超市啊，自己周圍去啊，咁諗下咧，其實佢哋都幾勁。所以有時我會諗啊，真係唔好成日覺得自己做唔到啊，就唔肯去試啊咁樣，因為移民之後咧，會發現人嘅適應能力咧，比自己想象中係強得多啊！好多以前覺得唔可能做到嘅嘢咧，原來最後都會變成日常。所以如果你問我移民紐西蘭最大嘅改變係乜咧？我會話唔係英文進步咗，唔係煮嘢食叻咗，而係唔知點解我會無啦啦越嚟越似一個 handyman。到最後啦，如果你問我覺得值唔值得移民過嚟紐西蘭咧，咁我會話啦，每個地方都有佢好同埋唔好嘅地方。只係睇你中唔中意呢種嘅生活方式咯。咁如果你都係移民過嚟紐西蘭嘅，又或者曾經喺外國其他地方生活過啊，或者已經移民咗去其他地方啊，咁都歡迎你哋留言講下你哋喺生活上最估唔到嘅一件事。咁
咁我都想睇下咧，係咪只有我先有呢啲咁嘅經歷啊？如果中意呢類吹水嘅分享咧，就記得 subscribe 支持一下啦。咁放心啦，頭先講過啦，subscribe 係唔使錢嘅，我唔會當你哋好似金礦咁樣掘嘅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